咁啊揸咗幾個鐘頭車，終於咧嚟到 Lofoten 啦，Lofoten 群島啦，咁啊好出名啊！而家可以話係網紅島啊！咁啊租咗呢間咧小屋仔木屋，好得意，好有特色。咁啊入到嚟都係洗手間先啦，跟住咧係一個啲小漁屋啊，啲以前漁民用嘅地方。咁而家呢個好齊全嘅一個廚房嘅地方，餐桌啦。咁啊呢個係個廳，舒服。其實望住個窗咧，其實就係一個小碼頭。咁啊跟住有間咧少少嘅房，嗱就係咁樣嘅，可以住到4個人嘅。咁其實最吸引我哋點解揀呢一間房咧？其實就係咧別有洞天，出去呢個小平台，好正㗎！睇下出返嚟，可以望到呢個船啦，一隻船泊咗喺度。我哋其中一間屋啦。咁啊跟住咧，你睇望住一個碼頭仔，個平台，好靚啊！呢個就係我哋住嘅小木屋。今晚會喺度休息下啦。而家係時候咧，就係出去行下。